大家唔明嘅一樣嘢係，只要你有咗 attention，你要扭正係好容易嘅。太多例子啦 ，Donald Trump 鬧到今日係美國總統 ，Boris Johnson 俾人鬧到係英國嘅首相、Kim Kardashian 呢個 KOL 界大貨之王係俾人鬧到成為今日嘅呢個頂流。我唔夠膽講香港係 open 過好多其他地方，但係小弟能夠以自己作為一個例子會講，就憑我喺現實生活中做臨作顧問，或者話出嚟行多嘅相識嘅朋友，我就知道 it works。社會其實係 crave，我會話英文叫 larger than life， 中文應該話係一啲好 out of the box、好誇張浮誇嘅人。美斯當今球王會被視為史上最佳球員、神童天才，但係馬勒當拿係無法被取代。美斯即使球技成就都高過馬勒當拿，喺阿根廷人嘅心目中，喺真係識波嘅人心目中都冇辦法取代馬勒當拿，因為美斯太正常，14歲已經係同而家個女朋友老婆一齊，馬勒當拿係吸毒、吊雞、黐孖筋，呢隻叫 larger than life，and 呢種就係升啦，呢種就係吸 attention 啦。馬勒當拿嗰陣係神化晒。好啦，各位，我哋一直咧都係話唔儲片喺呢個播出前嘅一兩日啦，通常就錄咗佢就係呢個準備出街噶啦。因為咧希望可以俾到大家一種即時性、一種及時性，就唔係想俾人哋感覺我哋好似係一落過錄好多嘢啊咁樣，而係每次有啲咩想傾，我哋就攞出嚟講。就錄起呢個預美第二日飛之前嗰日。OK， 我非常之 transparent。今次去法國有咩感覺啊？未出發先興奮咗未？我未去過法國，我唔係好知點，有種冒險嘅感覺。嗯，我係一個要知道嗰樣嘢係點先會安心嘅人咯，但係我唔知嘛。但係你 date 個鬼佬啦，啲鬼佬我唔係 date 法國仔啊嘛。佢係 Italian 喎，咁差唔多啫。咁同去旅行有咩關係？純粹都係想話我好羨慕你啫。唔好咁講，你都唔中意搭飛機，你驚啊嘛？中意打飛機多啲。今集已經係嚟到第28集啦。係。咁其實今日嘅話題咧，有少少係嚟自於近期嘅呢個社會事件，就係熱氣球。出現咗一個叫氣球姐啦嘅呢個波彈。我哋呢個節目唔係做時事評論啊，我哋都唔希望係即係做太呢種咧，俾人哋感覺係即時睇，有可能有意思，但係冇一種翻睇嘅價值。又或者咁講，我好自豪呢個節目嘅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好多個觀眾幾乎每日都有咁樣嘅觀眾 DM 我哋，係話我哋係會翻睇，再重溫，喺遇到唔同嘅事嘅時候攞翻我哋其中一集出嚟，我覺得呢個好有用。即係我哋希望做到係唔係話教材咧，但係最少係可以你隨時翻嚟取得靈感嘅content 咁樣。咁今集咧就想講。attention， 你強項又或者話係點樣可以係呢個攞到關注？即係大家聽過我講好多次咧，我哋係住喺一個attention economy 裏邊，即係呢個世界係邊個攞到關注，就有可能會衍生商機或者任何 power，力量。總之你有影響力，都係嚟自有幾多人關注你嘅啫。我想講一個喺外國，我有同一啲合作商傾 marketing 嘅時候，佢哋都有講話阿作，其實你多年嚟用嘅好多招數都係一啲外國招數。係，其實我睇好多外國嘢，我知道外國點玩。我一直都覺得，既然大家用嘅 social media platform 啲 apps 都係外國有嗰啲，你最終嘅遊戲規則演算法一樣噶嘛。咁所以其實你都係要玩翻同樣一個遊戲，個遊戲咩就係 just about attention， 即係話大家有一部分死忠 fans 其實喺幾年前已經睇過我做嘅一個訪問，英文嘅，唔係我拍嘅，我幫人哋拍嘅，叫做all publicity is good publicity， 類似啲咁嘅嘢。即係話所有嘅新聞，所有嘅關注度都係好嘅關注度。今日我諗係想帶出一個咁樣嘅 point，即係嚟自於呢個熱氣球事件，令到我睇到呢個波丹姐佢突然之間係紅爆。當然啦，但係佢真係鬧得好嘅。
哦，no no。過去轉數好快。嗱，我唔認為大家可以逃避嘅現實。之前一集有講嘅就係嗰個聲譽遊戲，即係話能力聲譽同埋嗰個人格聲譽。但係呢一集講嘅有少少唔同嘅。嗱，我唔可以話，let's say 大家做某一個行業、某一個專業、某樣工作，你連基本功都冇。咁你有再多 attention 冇用嘅。即係譬如話你唱歌，但係你做歌手，但係你摸音都好緊要，你真係好難聽嘅。咁你再多 attention 都窮極有限。你可以出名咯，但係個 attention 唔會對你有害啊！個重點係睇你幫到幾多咁解啫。即係假設嗰個波丹姐講嘢真係好一般嘅話，啲口才其實好麻麻地嘅話，咁我好老實講，即使佢係喺呢個咁樣嘅事件裏邊，佢紅極有限因為佢唔係真係有個能力喺度講嘢嘅能力。呢個就其實講嘢嘅能力都唔容易嘅，極度啦。係啊，點樣能夠講嘢係真係講得好，會定奪咗好多人喺今時今日喺個社會度撈嘅呢個高度呢個可以再揾一集講。但今日我想講個重點係喺我眼中，到今日啦，仲有好多人甚至乎都係我 fans 啦，都已經睇得透我做嗰啲乜，但係都仲係好忌一啲notorious、infamous、attack、bad publicity， 都仲係驚呢啲嘢嘅。即係驚壞新聞、負面新聞、負面嘅 energy， 即係我唔係話個個係名人，我意思係素人都好，你好驚俾人講啊、唱啊、鬧啊嗰啲咁樣。你點睇咧？我以前細個都會噶，會因為咁而抑鬱咯，即係覺得點樣可以做得令到人哋喜歡你咯。但係我都係嗰句啦，你其實做得幾好，多人都係可以唔中意你噶。所以佢都係可以鬧你嘅，同埋可以製造是非噶嘛。因為如果你睇尤其中意睇 Facebook 我覺得 Facebook 啲人係再正面嘅明星，下面啲 comment 都係好負面。點解會咁？我想問嗰個群眾係邊一類型嘅人？我 basically 喺個真實嘅生活裏面好 sad、好頹、好乜都冇嘅人。總之見到你好過佢，但係點解 IG 我覺得偏少嘅？係個演算法唔同，同埋遊戲唔同，但係 Facebook 上面係特別多怨婦啊。係啊，因為我少玩 Facebook 嘅，但我間唔中 click 入去嘅時候，我哇咁激嘅佢哋嘅。Amazing！ 你會見到啲最負面嘅嗰啲都喺上面啊，係啊，係。即使係啲形象最好嗰啲星嘅下邊啲 comment 都好核突嘅。不過當人哋喺雞蛋裏邊挑骨頭，點都揾到嘢嘅。但係其實老實講 social media 都唔係1年半載嘅事啦，都10幾20年嘅啦，係嘛？咁呢一個情況都係已經長期發生咗好耐噶啦，即係人攻擊啊，有人批評你啊。個重點係我遇到好多嘅客人，其中一個做臨座顧問，其實最多類型嘅諮詢嘅其實營銷，又或者佢哋係即係總之就係想做流量嚟轉化成唔同嘅。其實你想做流量，你唔可以驚呢啲嘢喎。But the funny thing is，佢寧願係冇人關注，都好過係有人 attack。咁你做咩流量？呢個真係搞笑，我真係唔明，流量都冇分正定負，淨係有流量兩隻字啫嘛 ，neutral 噶嘛。咁既然你係講緊流量嘅時候，點解又會係寧願係冇人講 ignore， 俾人 ignore？I mean 喺我角度，俾人 ignore 係最恐怖、最慘一樣嘢。係啊，呢個可能甚至乎構上咗我以前最近幾集都有講啊，或者就更加做平庸啊 ，mediocre 啊。就係我最驚嘅嘢。今時今日，如果你活喺一個咁樣嘅兩極化世界，然之後你同我講，我寧願冇人講，冇人插我都好過係俾人鬧，俾人講。其實我覺得可以㗎，不過你唔好諗住做流量。但係個問題係，我唔認為呢個係涉及到淨係講 social media 或者做 KOL 或者做即係你講平日。我認為呢種心態注定你今世人就係平凡。因為你唔 get 而家個世界，其實都唔係而家世界，但係一定喺而家世界裏邊係點 work， 你唔 get 啊。Right？我哋係活喺一個 attention economy。And being talked about is way better than not being talked about。今日我係想俾一啲現實真係人類唔係 for KOL 睇嘅，而係 for 公眾人物睇，唔係 for 大家睇嘅，而係你要明，其實而家啲人係點樣去睇一個人，或者調翻轉真心講句，點解我同美美可以有今日叫做係比較多人賞識？我哋唔係靠 at least 我啦，我唔知你啦，即你可能被動少少，我係主動嘅。主動咩？搏鬧
我唔會主動播鬧，但係有人鬧我咧，我係會。但係你都俾人鬧足好多年㗎嘛，以前。但係我係會公開佢個留言擺 story 嗰度。The whole point is， 其實我都幾好玩喎，我傳翻佢。因為大家唔明嘅一樣嘢係，只要你有咗 attention，你要扭正係好容易嘅。Provided 你個人其實正路，你唔係白卡。係啊，真心講㗎，太多例子啦。Donald Trump 鬧到今日係美國總統。Boris Johnson 俾人鬧到係英國嘅首相。Kim Kardashian 呢個KOL 界帶貨之王係俾人鬧到成為今日嘅呢個頂流。大家都係醜聞出身、醜聞上位嘅。I mean， 我曾經小弟係喺英國讀書啦，最熟嘅就係 Boris Johnson 嘅嗰個故事。曾經我睇過一啲好獨到嘅analysis， 講話點解 Boris Johnson 可以去到當日如日中天倫敦市長2屆又做到英國首相。啲人話，如果佢唔係咁多花邊新聞，因為佢係成日講錯嘢，俾人捉蟲啊，然之後係出軌啊，又俾人即係佢好多醜聞啊、緋聞啊，又成嗰啲成日都喺娛樂版啊、政治版嗰啲頭版嗰啲 scandal。個獨到嘅分析話，如果唔係呢啲咁樣嘅 attention， 令到佢超然唔係好似一般政治家，而係好似個超級名人、超級明星咁不斷搶佔所有報紙、電視台嘅空間、話題、標題 A1、C1， 佢其實只係一個好平庸嘅政治家，但係因為佢有咁多新聞、有咁多 attention、有咁多人係咁講佢，佢俾人抬咗上神級。當呢啲新聞大部分都係無關痛癢嘅 fade out 咗之後，啲人唔記得 exactly 嗰個標題係乜，嗰個新聞係乜，淨係記得佢係一個好多人講、好多關注度、好出名嘅人。係啊，我想講我就係咁。係啊，其實大部分而家我嘅新嘅一批 fans 係唔記得我以前嘅嘢。我講一個簡單嘅道理，大家知唔知我係點樣出道？係冇人記得嘅，直頭今日。你係邊個男朋友？我係選區議會出道㗎。唔係，但係唔係個個選區議會都上新聞嘅。Exactly， 但係個化學作用再有一啲緋聞，關於係娛樂圈嗰啲嘢。但係我係選區議會出道嘅，有幾多人記得先？你知唔知當年我喺 A 版上面出現幾多？冇人記得㗎。你 A 版出現做咩？咪講我係新人大律師選區議會，然之後有啲好獨特嘅形象同諗法咯。哦，冇人記得㗎。That's the whole point。因為我唔睇。過去好多年，亦都有非常多嘅唔同 scale 嘅新聞，大家唔記得㗎。舉例，你仲記唔記得我講5萬蚊西裝論啊？記得，我記得。記得啫，好多人唔記得㗎啦。唔係因為你有一期咧係即係咁諗住自己點樣上新聞咧，已經係多到咧。N 年，我都。Boris Johnson 有一個我自己好欣賞、反覆睇過好多次，喺佢啱卸任自己辭職，英國外相嘅時候，喺美國一個商界嘅研討會嘅頒獎典禮上面，佢攞咗個獎。跟住佢好出名咁講，佢話我嘅策略係不斷地犯錯，不斷地有醜聞，將個醜聞嘅數量多到一個地步，你冇辦法記得究竟邊個醜聞去攻擊我，從而你淨係睇翻我究竟正經嘅講嘅嘢係乜嘢嘢。即係話我有醜聞啊，好啊，我用幾百個冚咗佢。多到一個地步，你都唔知要攻擊我邊個，然之後你淨係記得嘅就係我好有流量。但係會唔會亦都係因為文化問題咧？即係譬如你外國，你成日舉例 Donald Trump 咁樣，咁但係你香港，你知啦，有一啲醜聞嘅時候，有啲公司係我絕對明，即係有啲公司係唔會再俾工作機會你啦。No，我會咁講。曾經有一個我好尊重嘅香港學者。係喺我啱出道嘅時候，同我私底下有個好嚴肅嘅對話，好有意義嘅。佢同我講，佢話作你諗嘅嘢，我都相信將來喺香港會 work， 不過你可能早咗一個世代。我話 yeah，and 我係細過 Boris Johnson 幾十年，我係細過 Donald Trump 幾十年 ，so that's okay。我唔夠膽講。香港係 open 過好多其他地方，但係小弟能夠以自己作為一個例子會講，就憑我喺現實生活中
做臨作顧問，或者係出嚟行多嘅相識嘅朋友，我就知道 it works。It works。唔係，但係我覺得而家 social media 好多人都開始用你呢個方法啊。Yeah，即係搏鬧咯。Yeah，但係好少人做到我咁成功。我覺得你睇得有幾清，你先可以做得有幾放。你先要行得有幾遠。但係我認為大部分人根深蒂固係未 get。你最多入腦啫，俾我講完，但係你唔係入血，我係入血㗎。同埋我覺得你做到嘅原因係因為你好有自信咯。即係任何人點樣鬧你，你都唔會影響到你心情噶嘛。冇，因為我自己先係自己嘅批判者嘛。但係有好多人會睇到好多留言而令到佢質疑自己咯。Yeah，係啊。因為我呢個我真心到今日都唔明。你最 care 嘅係自己 ，right？ 每一個人最 care 嘅自己，但係你 care 人哋嘅意見多過自己嘅意見，搞笑。你最 care 嘅自己，但係你 care 人哋嘅意見多過你自己意見。同埋我真心唔明點解你會可以俾一啲網上嘅言論令到你真係好唔開心。當你真係 click 入去嗰個人個 IG 個 Facebook， 然之後你發覺嗰個人係咁嘅樣，咁嘅背景，I'm so sorry。然之後佢講嘅意見，you care， 我真係覺得真係好神奇。即係或者可能有啲人話咁林作你勁啊嘛，即係你讀書又叻，你又屋企又有錢，即係佢會咁諗嘅咩？人我係叻啊，我知啊。咁但係有好多人會覺得我冇你呢個背景同埋 back up，我好難做到啊。即係有好多人會咁諗。咁我咁講啊，不如我上一集見到有個傻傻地嘅網民話我成日都喺我嘅節目裏邊係咁喺度 sell 自己學歷啊，成嗰啲就冇其他嘢 sell 啦嘛。我完全唔覺得我係喺度晒命。我喺晒命集咁樣晒好啦無聊，我只不過真係借好多時自己成長，因為我哋就係講緊成長啊嘛，就係講緊我哋嘅來龍去脈，去攞啲人生道理出嚟分享俾大家啫嘛。咁呢度有講到咁解，但係我諗識我嘅人都知道，我係由細到大已經係最鄙視身邊好多同我一樣所謂讀書好叻喺度賣弄學歷嘅人，我唔係噶。哦，係啊，係你係鄙視嘅。我係超級唔係同嗰啲人撈埋一齊，我係唔賣專業資格，唔賣自己學歷有成，我冇噶。今日你話我真係串嘴賣嘅地方係真正咁多年喺社會裏邊闖蕩出嚟嘅明星咋。我歡迎你話我明星唔好，冇問題，都係嗰句，我能夠做到係人都識我，能夠有一個自己超中意好爽嘅 career，能夠個人自己認為都幾吸到金，你理得我啫？喺我角度，我覺得我好成功喎。我明啊，即係我玩 IG 嘅時候都有啲 haters， 咁佢話我覺得你真係好煩咯，啲片成日咩見到你哋跟住又話咩，我心諗你覺得咁煩，你又留言唔使時間啊？咁佢真係冇嘢做啊嘛。跟住仲要，我心諗你唔中意咪唔好睇咯，我唔係想睇嘅 IG 彈出嚟啊，咁多謝 IG 咯，咁你可以唔好用咯，即係我會覺得其實我睇完之後我係開心。你竟然花時間喺我身上，佢總歸你計嘅，佢都係成為咗你嘅棋子。But 我好想係大家可以明呢個道理，因為我覺得可以改善到好多人嘅生活。當你遇到好多事，無論係喺自己私生活、工作上，當人哋講你，當其他人對你有睇法嘅時候 ，it's not a bad thing。調翻轉，Donald Trump 以前有個評論家嘅助手。軍師叫 Roger Stone， 我好中意佢嘅。我哋係同一個地方整眼鏡，同一個地方整西裝，好多價值觀。佢有本書，我係極度推薦嘅，都係喺我個閱讀報告分享個錄影裏邊有分享到。其中佢有一個 point，actually 我唔 sure 係咪嗰本書裏邊，但係佢一定有公開講，出邊都可以揾到訪問有講。佢話 Being infamous is better than not being known at all。佢話臭名昭著都比完全冇人識你要好。It's so true。所以大家遇到事嘅時候，好似覺得係一個負面嘅 ，it's not。只會 in a long run 對你係好。Being talked about 代表你是 somebody， 你是 somebody 總好過你是 nobody。如果有人分唔到呢樣嘢，我覺得係。
你係想自己呢一生 mediocre 嗱，我 OK 噶嚇，我亦都見到有網民 comment 有個好有心思嘅喺我最新嗰集，最近幾集啦，總之就話，嘿，佢講嘅意見，阿林生講嘅意見唔係你一定要同意嘅，但係如果你唔係想 mediocre 平庸嘅話，你就要聽；但係如果你想平庸，你千祈唔好聽。I agree，係啊。I agree， 我同意。我明白佢哋嘅心情嘅，我以前都係咁。但係我寧願平靜咯，唔好煩咯。但係我哋嘅教育，我想問大家嘅係，我哋嘅教育，甚至乎真係政府去鼓勵我哋嘅 at least on paper 係想我哋平庸咩？社會唔係就係想我哋叻咩？唔係我哋係咪就係每一年 interview 嘅啲狀元 A1 緊俾啲狀元。醫生係俾我哋鼓勵，俾我哋 look up to， 我哋唔係 look up to 個平庸人，我 look up to 嗰個明星，look up to 嗰個賺佢最多錢嘅，right？That's healthy by the way，呢個係健康嘅，因為你推動社會進步啊嘛。咁既然係咁樣嘅時候，咁點解我講嘅嘢唔係幫助大家去諗呢方面呢？而你要唔聽，你想做 mediocre 呢？係人生選擇，我哋亦都需要一啲 mediocre 嘅人。咁我哋呢個節目亦都唔係攞嚟做正面能量，要勵志乜嘢，我又唔係想咁。但係要分享總唔係嚟分享教你平庸啩？或者啲小弟係好真係要講嘅就係我好討厭，我好願意用討厭呢兩個字。當我睇到有嗰對日本香港人夫婦走咗去日本裸辭，喺網上乞食做 YouTube， 話我要喺香港乞食，然之後有足夠資金俾我喺日本過活，結果俾人鬧到 shut down 咗個 channel， 然之後最近翻咗嚟香港，又教人點樣可以唔使撈躺平。吓？我見到我直頭係覺得係你教人 mediocre， 你教人點樣躺平？你教人躺平，你做乜叫人幫你即係籌款啊？嗰個 in a way unless 佢哋係做緊我做嘅嘢，which 係成功。但係我唔知你之後點樣去轉化，但係喺佢做嘅嘢上面，我係好反感。但係如果佢明白我呢個遊戲嘅 ，then they are being very smart。So 我希望佢係假交，但係如果佢係真交嘅，咁我就真係好唔拜。咪假交同真交有啲難分嘅，有時。嗱 anyway 喺咁樣嘅行動、咁樣嘅做法嘅初頭，我俾大家最基本嘅建議係，你要揾一種性格、形象、衣着係要同人哋唔同，幫你自己出位先。如果要俾個建議俾大家，最基本就係咁。一係你就生得特別得意，譬如話波丹咁樣，佢就幾搞笑，你知比較圓潤少少。如果唔係，就喺衣着上係有啲特點。呢個唔容易，因為平時大家喺你最特別係髮型。in fact 好多男人都係行髮型。Boris Johnson、Donald Trump， 咁冇行咩啊？都係髮型。你係行齊音，你都係髮型。當年，sorry， 都係啊，當年都係。You are，咁同埋性格上嘅一啲特點。我係一個好明顯賣性格嘅人。性格上嘅特點，我明顯賣似男人。我諗用特點呢個字都唔啱，各位。我覺得係 quirk， 我覺得係奇特點，直頭要咁，要怪，即係 Boris Johnson 嘅頭係怪，我個頭係怪啊嘛。Donald Trump 嘅頭係怪啊嘛。你直頭係怪得噶啦，怪，呢個係第一步，令到人哋注意到你。Now 呢種注意係咪有啲爭議性？譬如話我哋三個個頭都係即係人哋會覺得係背道離經啊嘛，人哋覺得唔正經啊。你大律師，你個頭咁嘅咁樣，我當年我就係咁樣。啲人成日問你點解唔梳頭啊？ Yeah, but it's good。有爭爭議性，有人攻擊你，有人話你個頭做咩咁，係 good， right？因為你就係想人哋講你啊嘛，最基本就係要咁樣啦。right？好啦，咁啲人話我可唔可以唔係咁啊？我可唔可以好正常啊？得，但係你隔離，然之後就有呢個奇特點嘅人，就會係俾人講而唔係你咯。當咁樣嘅情況發生嘅時候，你咪就係個輸家咯。一係你一係第二個啫嘛，咁你揀係你哋第二個啊，梗係你啦。係嗱，大家要明嘅嘢就係唔好區分或者歧視
唔同種類嘅 attention，所有類型嘅 attention 到最後都 work。其實而家呢個年代越劇越出名噶，真心係所有 attention 都 work。嗱，again 有限度嘅，即係如果你真係去到流馬車咁，又俾人拉又非禮人咧，第一我想講嘅係你好悶，因為次次招數一模一樣。但係流馬車係10年前開始嘅，即係 YouTuber 非禮人，唔係啊，佢係。但係近幾年每年都有，佢而家還壓緊啊！我趁佢而家睇唔到，所以照講。但係太多次啦，唔 work 㗎。你當你要 reinvent 你自己㗎，你要不停有新嘢㗎，你下下都同一味。佢係第一代YouTuber 嚟㗎嘛？如果你計佢真係 YouTuber 嘅話，人哋話俾我知，其實我唔知。我哋同佢食過飯啦。喂，但係佢平時私底下講嘢好似好正常。呢個世界上呢種類型嘅紅人喺香港尤其興嘅有兩種，一種係假交扮真交，一種係真交扮假交。即係我係正常人扮白卡，但係有另外一種係白卡扮正常。嚇？咩叫真交扮假交？即係你係正常人，你扮傻，同埋另一種傻嘅人扮正常。哦。咁我就係正常扮傻。哦。佢就係傻扮正常。係啦，呢個係我嘅觀察對佢嘅一餐飯係啦。So，個重點係所有嘅 attention 到最後係一樣作用，只要你俾人講，你就會有 power。大家要搞清楚呢樣嘢，太多人都睇唔清，所以你記 and therefore 到最後你乜嘢 power 都冇，乜嘢 attention 都冇。and 事實係你睇下現代大部分成功嘅人都係能夠咁。甚至乎，譬如話 Kim Kardashian 家族係我自己好欣賞嘅一個營商嘅玩 marketing 流量嘅 family。佢哋直頭係行一隻路線叫 shock marketing。即係咩？即係話佢哋做好多嘅產品推廣，喺做呢件事之前都會附帶一啲醜聞，令到勁多人講。譬如話佢 launch 佢而家嗰啲產品線，好多時候佢揾一個好有爭議性嘅名攞出嚟。然之後俾人喪鬧到佢要改名。譬如話佢曾經好似有叫過一個 brand 叫做 Kimono， 講 Kimono 講到係日本要出嚟反對。點解？因為 Kimono 係 culture appropriation， 即係你挪用咗日本嘅文化嚟做。得嘅咩？我唔好記得個 exact 名，但係 something like Kimono， 因為佢自己叫 Kim 啊嘛。佢俾人鬧到一個地步，佢要改名，但係 by then，大家對佢嘅產品、對佢個品牌嘅關注度已經高到爆，你明唔明我講咩？即係話佢係利用呢種做法嚟俾人鬧完之後，佢推出嘢。佢係行咗呢隻招數好多年，我話學咗呢個招數亦都好多年。It works. I'm sorry, it just works。因為社會到最後係易忘記啲嘢嘅。係啊。大家係會淡忘啲嘢，但係淨係記得你係好多人講，呢個就係 power。第二，社會其實係 crave，我會話英文叫 larger than life， 中文應該話係一啲好 out of the box、好誇張浮誇嘅人。成個歷史都係咁。Right， 即係舉一個例子俾大家，美斯。當今球王，雖然香港人而家唔係好中意佢啦，係咪？會被視為史上最佳球員，for sure。喺我眼中冇任何嘅爭議性，最好波贏最多嘢，神童天才。我極度欣賞佢偶像之一。但係識足球嘅人、識文化嘅人都會話，馬勒當拿係無法被取代。美斯即使球技成就都高過馬勒當拿，個生命職業生涯長度亦都遠遠超過馬勒當拿。喺阿根廷人嘅心目中，喺真係識波嘅人心目中，都冇辦法取代馬勒當拿。Why？ 點解會咁？因為美斯太正常，喺私生活，14歲已經係同而家個女朋友、老婆一齊，超級嘅四平八穩。馬勒當拿係吸毒、叫雞、發癲。黐孖筋，成世呢隻叫 larger than life。
，and 呢種就係升啦，呢種就係吸 attention 啦。所以馬勒當拿啲人係周圍係崇拜去到黐咗線嘅，當然美斯都係，但係對馬勒當拿嗰陣係神化晒嘅，直頭。嗱，我嘅意思係當然啦，你實力勁到美斯咁，我唔使講啦。但係一般人嚟講，馬勒當拿對你更加 work。我覺得我講嘅嘢係有吸引到一部分非常之頂尖嘅所謂人才，即係啲專業人士啊、讀書啊嗰啲，佢哋唔欣賞我。原因係佢哋覺得我係採取嘅一啲捷徑，即係佢覺得我林作啲絕對實力係冇佢哋高，但係好似我以4兩撥千斤更加慳水慳力嘅功夫攞到佢哋其實都想要嘅嘢，which is sort of recognition。老實講，你係用零成本去做咗個好高嘅 marketing。喂，特朗普喺2016年第一次當選美國總統嘅時候，計過佢嘅總統競選經費係喺近代歷史上 inflation adjusted 之後，即係計算咗通脹之後，所有成功當選總統裏邊嘅最低。佢係史上最有錢嘅，應該係總統候選人，但係佢亦都係經費最低嗰個。點解？點解佢做到經費最低？因為佢日日都自製緊醜聞同新聞，佢唔使落廣告已經係頭版。我多年嚟都行呢一招。好多人都有講過，如果要做到林作咁樣嘅知名度，靠佢自己揼錢嘅，我諗要幾百萬幾千萬。佢揼錢都未必做到。I think so。我媽嗰時成日同我講，我媽即係啲計數好正。佢話：潮鍾培生打拳俾100萬俾你，你俾200-300萬俾佢係真，因為呢度裏邊包含嘅宣傳費效應值200-300萬最少啦。我話係啊，但係我就係中意咁啊，我覺得最擅長就係咁。嗱。我嘅 trade off 喺邊度？我所謂代價喺邊度？就係咁多年嚟都會有好多長輩同我講話：作，你咁叻，你唔使咁。我好記得嘅，有一個以前做保險業界嘅大佬，真係同我講佢話：作，以你咁嘅牛津背景、大律師背景，你使乜搞咁多新聞啊？你使乜咁搞咁多嘢？好好地喺度做，你都大把客啦。真心即刻閘住佢。我話呢個就係我同你到最後人生高度，當然係佢長輩過我好多啦。但係我話呢個將會係我哋人生最後高度嘅分別，就係我明白我咁做嘅必要性。如果你攞住個牛津學位，你就可以好似我咁出名有成。咁我問你啊，而家35歲，2011年牛津畢業，講啊，講第二個牛津畢業生喺香港講啊，又話我賣弄學歷啦，我串緊我學歷。因為你其實你嘅圈子係識更加多，即係喺牛津畢業嘅人啦，係咪？小弟2008年 Harrow 畢業，嚟啊講啊，講到 Harrow 咁名校啊，又成嗰啲2008年嘅Harrow 嘅呢個畢業生，邊個出名？邊個做到好勁，好有成就？講啊 ！You can't name them， 點解啫？因為得我一個識睇通呢樣嘢，得我做緊呢樣嘢啫嘛。係得我真係嗰個 larger than life 嘅 character 啫嘛。我覺得你最正係咧，你個 marketing 係點做咧？你係直頭係齋抽水咯，即係你 cap 咗個新聞，然之後直接 po 上 IG， 嘢又唔使拍，即係乜嘢都即係後製又唔使，即係寫篇嘢喺下邊咯。懶到黐線，好癲，但我做唔出。大家我係有一個社交媒體營銷嘅教學啊，唔係教你做我，但係我可以俾好多規則做法。由零開始點玩，我係有教，and 係我咁多影片裏邊，除咗個閱讀報告裏邊，另外一個應該最 hit 嘅，因為我當你唔做都好，你睇完你先明，其實我做緊啲乜，點解有啲人會成功，有啲會唔成功。我有啲好重要嘅客都唔睇嘅，都 end up 係佢嘅損失。不過我好知我自己做乜，而我嘅做法，抽水評論，慳水慳力，咁但係都係你有好好嘅文采咯，係咯。咁我好承認我係一個老實講，我覺得如果假若記者 journalism 喺香港係好揾到錢，好似喺外國喺英國咁樣嘅話，我係絕對有機會做到呢啲嘢嘅，因為我係一個 viewpoint。不過我覺得我唔係記者，我係評論者啦。評論者commentator。But yeah， 我係好做到呢樣嘢。但係我做到呢個嘢根基亦都好簡單嘅，就係我好願意不同。我好願意，你唔係願意啊，你係熱愛。
熱愛呈現自己同人哋唔一樣。係啊，呢個以前講過啦，但係我你當我氹都好，你當我重複都好，我都想幫到大家嘅就係、你唔同，唔係你同人哋一樣，你有乜機會出頭啊？你想出頭，你咪就係要同人哋唔一樣咯，係咪先？即係你一出世就覺得自己同人唔一樣噶啦，係咪咧？你好似初初同我一齊嘅時候，你講過呢句說話。Yeah，我又真係好細個細已經開始個就覺得我 get。自己與別不同。Yeah，我就已經覺得自己與別不同，但係個與別不同唔係我冇用緊大家啲 standard 啊。個重點係，即係譬如話與別不同，我矮個人都係與別不同。我冇覺得我要高過人，我先可以有自信。我覺得我矮個人絕對都可以更加好。你明唔明我講咩？我意思係你覺得你自己成個人就已經係與別不同咯。你喺細個已經覺得 Yeah，係但唔係一個 describable 嘅 quality， 即係譬如話唔係因為我隻眼大過人，唔係因為我聰明過人，唔係因為我靚仔過人，唔係因為我高過人，whatever，我冇，我純粹只係覺得自己會係咁。我諗我最大嘅分別係我係 contrarian， 即係我係可以睇到人哋睇唔到嘅嘢，或者話我好願意反其道而行。Why not？Why not？ 點解一定係呢個道理先 work？ 點解調翻轉唔 work？我諗呢種係一種創業家嘅精神。同埋你最勁嗰個位係咧，你講嘢感覺上好似好爆啦，但係其實你係計過晒數啦，即係你係要作出一個去解釋呢件事嘅時候，你係解釋得到，而且係合理嘅。即係我咁樣講有咩問題啊？即係好多人鬧你咁樣講嘅時候，即係你太多嘢啦，所以講唔到其中一樣邊樣係。哦，太多啦。Oh no！咁呢個又真係小弟嘅少少辯論技巧，真係幾強嘅。即係中學、大學都已經係即係你好識得捉人心理啊！你 Yeah，講啲嘢係令到人哋想鬧你，但係跟住你出翻嚟講嘅時候咧，成件事又好 make sense， Yeah，解釋完 yeah，係啊。詭辯能力係強嘅，同埋我係真係見到另一個 angle 咯，不嬲都係啊。It's quite true。我哋做咁啊嗱，呢個我會多謝自己當年嘅大律師 training 嘅。大律師 training 好有用嘅就係我哋好能夠為我哋嘅客係睇到佢個角度同觀點。同埋我哋嘅職責就係反對面啊嘛，所以我哋好叻、好專業嘅呢啲方面。But compared to 一個正常嘅大律師，我就太 I'm too much of a showman。我真心似一個政治人多好多。其實我覺得你平時講嘢或者你嘅做法咧，唔係好似即係好適合成日上法庭講嘢咯。Yeah，係因為你本身個人都好講嘢都有啲 crazy 嘅嘛。Yeah，但係你法庭係一個好嚴肅、好莊重嘅地方嘛。Yeah，係我成日都會忍唔到嘅，所以你有冇試過？我上咗高等法院3次，係二勝一負，一勝二負咁啊，都係一樣嘅啫，即係唔通贏晒咩？啱新人嗰時都係啲硬骨頭，因為有啲連登仔係咁樣笑我黐線，2年有3次高等法院嘅 appearance， 仲有好多其他嘅 work， 其實唔差，好正路。我覺得我嘅在任期間係好 professional。我可以做到。我當初唔做嘅其中好大嘅原因係因為有一個好資深嘅教授俾咗我個 view，係覺得我做大律師嘥咗。我覺得你哋聽到咁嘅說話，你會覺得好誇張。咁佢有冇講話你做啲乜嘢好啲？因為佢話你係好明顯有足夠能力可以做，但係你有好大部分嘅 quality suppress 咗。譬如話我 work on a crowd 嘅能力，即係我而家做緊 social media 嘅能力，即係我能夠吸引到好多人關注，影響緊好多人嗰種能力。你做大律師唔得噶嘛，你就係要埋頭苦幹，你淨係可以同個官講嘢。我想問，如果你係仲在職大律師嘅時候，你係咪玩 social media 都唔可以咁癲？Yeah，如果我仲係大律師嘅話，我應該俾人釘牌釘咗9年。係啊，我好怕牌嘅。By the way，好多香港人想攞牌，想攞專業資格，我好驚，我唔明，我梗係唔想咯。點解我想包辦任何嘢啫？同埋好多人都係想攞個專業資格成為你嘅身份。嚇你咁慘啊！你 define by 你係大狀，define by 你係醫生啊？人哋要叫你做林醫生，叫你做林律師，你先有你嘅身份認同啊？唔係啊嘛？我啊小弟淨係想人叫林作就已經係好威。你 work on 你自己嘅名啊，點解 work on 自己嘅 title 啫？But yeah，因為我係你帶出咗個 good point。I'm a bit of a showman。我係一個showman 嘅中文係咩啊？即係一個表演者、表演家。我係 in fact， 我建議大家無論各行各業都要做一個咁樣嘅 showman。做一個表演家，因為都係嗰句，你信我，
社會係 crave 咁樣嘅人，咁樣嘅性格。That's why 河馬會紅，That's why 流馬車會紅，That's why 吳索會紅，That's why 而家波丹會紅。如果你俾波丹一個建議，係我個人睇法嚟嘅啫，千祈唔好喺而家開始走正常。呢句説話係我今日同佢講係可以 mark my words 嘅，就係如果你嚟緊開始帶住你呢個光環，今次成功爭取，然之後成日講正路嘢，你好快會俾人忘記，因為 you are no longer larger than life。你係 larger than life，因為你喺第一個訪問裏邊 I'm sure 呢條片會有人分享俾波丹睇嘅。Do 我嘅 marketing free advice 當作顧問，唔使俾錢，通常我收好貴嘅。我覺得你所謂嘅紅咧都要 keep 到一個 long lasting 咯，即係你唔好。And you need to be larger than life。你要有即係俾人你唔好爆完嗰下，然之後其實你冇。你要有夠爆。呢度都叫做係朋友，我冇再 continue 俾啲咩 advice 俾佢，但我真心講句 ，baby face 喺紅咗之後行嘅路線係唔 work 嘅。係啊。OK，just 我嘅 two cents，just 我嘅自己嘅客觀分析，即係俾啲觀眾感受下。我想講乜？俾啲例子俾大家。Because 喺我對 babyface 嘅認識裏邊，佢係一個好正常嘅人嚟嘅。係啊。That's okay. That's okay. 我覺得我都係一個好正常嘅人。But you need to know how to play your cards。你把聲冇嘢。即係話，當你呈現你好正路嘅時候，冇人想睇。係。波丹都一樣。我見到佢有個新嘅訪問，喺某個 channel。都係講緊呢個為香港人爭取咪有成嗰啲得，你可以繼續呈現啲正路嘅嘢。嗱，by the way，有好多人 DM 我話俾我聽你嘅一啲背景一啲其他嘢，我唔想做任何 comment，因為我唔識你。But probably 你唔係咁嘅人，so 呢啲都係你選擇嘅嘢啫。That's okay。But 你嘅出名係因為你好爆咁講一件正經嘅事，呢種 larger than life 嘅感覺好少有，所以人哋中意。佢哋 keep that up。如果唔係，好快你會成為下一個沉悶嘅所謂正路者，想 cap 想收割呢種咁樣嘅 attention 就唔 work。我覺得你話太正路耐咗會沉悶，但係太硬膠其實耐咗都會沉悶。unpredictable， 你要不停地轉。所以你嘅好處就係好多人認識咗你，覺得你可能係黐黐地，但係有時又覺得你好正常。And they don't get me， 佢 get 唔到真正嘅林作係點，即係有時候美美都喺度笑啊。其實我都唔知你真實係點嘅。That's the whole point。If you want to keep it interesting， 我哋7年都仲可以咁樣補到溫，補到線。你估係因為預美識得箍煲，識得做一個最識搞呢個關係嘅女人啊？係因為我係一個最識 keep 關係嘅男人啊！你唔好講呢句啦，所以我笑你。佢每一段關係都係年半就分手啦，大佬，我可以 keep 咁耐就係因為我係咁 unpredictable。因為我哋呢7年嚟都比較少講嘢，所以啱啱頭先拍咗呢條片講呢個。But yeah， 我覺得係要有呢種新鮮感，呢種 larger than life 嘅感覺。而唔好係變成係好容易估計、好平庸、好正路。如果你 get 到呢個 point， 我覺得你喺真實生活裏邊，你會 gain 好多 power。呢個係我今日好想帶出嚟個 point。如果大家參透得到呢條片我講嘅嘢，我真心講，無論係事業，你會攞到更加多嘅 attention， 因而吸到更加多嘅生意同賞識。而愛情，我真心覺得你會更加有能力吸引到一個好嘅伴侶，然之後仲有啲乜嘢？愛情、事業、友情都係，咁樣嘅 figure 係會能夠吸引到更加多人中意你，想同你一齊玩啊，socialize 有成。其實我覺得你個人得意搞笑啊，或者係即係我覺得係喺事業上面咧，你會吸到好多人想同你合作各樣嘢咯。呢個係大家哋唔搞啱當，唔使下下好 serious 咁樣傾生意，反而你有時輕輕鬆鬆搞咗少少咧，啲人中意你，佢更加會想。In general, be larger than life. I mean， 我諗最低 B 最白痴，我想俾大家嘅意見，由波丹呢個訪問熱氣球呢個訪問都已經可以帶出嘅就係，至少你講嘢要有足夠嘅中氣。energy 抑揚頓挫，表情，聲線嘅呢個宏量，係嘛？即係我哋做，譬如話呢個節目最開始，大家記唔記得啲觀眾啲反應係咩啊？就係阿林作、預美啊，你哋把聲好好聽，
好中意聽林作，原來咁磁性咁過癮。咁磁性咁過癮。磁性就唔係你把聲係好好聽嘅。多謝。但係至少我講嘢係有 energy， 係有抑揚頓挫，係同埋講嘢冇懶音已經差好遠。總之就係個表達係好有力，係好有張力，字字鏗鏘。係啦，有中氣，有唔同嘅通，有變化，係一種生鬼嘅，係嘛？咁你波丹都係咁樣，係咪先？即你大家就中意佢呢個演繹啫。喂，我可以揾個普通人嚟講同佢一模一樣嘅嘢，我話你聽冇效果嘅。當然佢講嘅嘢都已經好正，但我深信你揾個冇辦法係咁有中氣、咁有抑揚頓挫、咁有情緒，佢呈現出嚟咁樣嘅對白都會好 flat 啊。係嘛？我經常講，喂，大佬，我哋以前啱認識嘅時候簽娛樂公司，我哋會去嗰啲電影 casting 啊，我去得多，你唔使啊。喂，如果其實大家啲情面都差唔多啊 ，cast 乜鬼啫？嗰段對白大家都咁讀噶啦，對白死噶，你照讀噶啫，喺個鏡頭面前。但係點解有啲人會選中，有啲人選唔中啫？咪就係你讀得好嗰個，讀得有 feel 嗰個，啱 feel 嗰個，係個角色要佢揀你咯。咁即係話大家係有分別噶嘛？呈現同一種內容，係嘛？咁你要諗嘅第一樣嘢就係點樣可以係 be interesting, be different， 做到咁樣，你先至有可能可以出人頭地咯。大家唔好再係顧忌有爭議性，俾人攻擊，係絕對好過被忽略10000倍。你做到呢樣嘢先，唔好俾人 ignore 先，俾人講咗先，呢個係第一步。呢個係超級實用嘅工作，嘅建議，希望可以幫到大家。OK， 下集再見，預備去法國啦，拜拜。